水啊！呢度喺呢度。係啊。哦，大嘅。啊，支裝水。哇！就話呢個位，呢個位好似。喂！屌！哦！好似俾你講中，就係嗰個位啊！係咪？一搞笑，點分都加分。好似甩鳩㗎。係嘛？係啊，好似甩鳩。好似冇咗。幾多號腳啊？你咗啦。甩咗啊？冇啊！冇啊！斷咗啦！哇！勾唔實啊！咁細隻勾嘅你。哇！6.6啊！咩有6.6？係啊。我自己嚟得嘅，但係你哋自己咧買好啲，唔好可能。我幫你搞，你搞呢條嘢，好啦。呢條毛巾。我幫你放。我幫你拿。啊，咁樣對條魚好好嘅喎，佢唔係啊，佢即刻死啊嘛條魚會。係啊，佢唔會掙扎啊嘛。嗰個對人道嘅，即係成咗勾啊，係啊，勾。哇！你條撚樣乜？即係你已經勾到勾一隻蝦。一隻係啦，單係得唔得？我都冇開爆。唔係啊，橋嚟㗎，有機會係嘛？呢條魚嚟㗎，我呢條係魚嚟㗎。放俾我。放曬啦，放曬啦。魚都甩埋。流嗰個啊，咁個流機會過嚟啊。得啦，我嚟。有啊。有黃魚啊，係咯。喂，唔係喎，我仲有魚喺度喎。定係你中啊？我仲有魚喺度喎。喂，佢嗰個頂流又走咗嘅。閪撚咗啦就。係㗎。咁係咪應該唔好放住？我收你。係咪 keep 咗我啊？我收你。我上緊㗎。我都上緊啊。我有魚啊。我放俾你。唉。呢個有魚嘅，睇下隻鈎係邊個嚟？特章啊！
紅色、紅色、紅色、綠色、綠色、綠色，紅色嘅耶！好玩。唔係雞翼。咁我哋有冇廿？我哋有冇廿？係啊，冇啊！我梗係冇啦，邊有？開嚟啦！咗你喂！上個月先。咗咗。哇，唔係啊，歐咧係全部都咁多嘅。哦。係啊，你條魚係我哋嗰邊啊？點解好少？我驚戒得佢啊！你剪你個尾啊？點解你條尾咧？佢做咩啊？瞓覺。呢招唔通就係新師叔嘅睡夢安拳。打咗幾耐啊？如果你啲口味，我以為你都化晒啦。我見你瞓着咗啊！幾貴嚟㗎？你又寫得幾撚快，仲要識得推掣話我驚你未諗瞓醒，我要放埋幫你撳掣㗎啦。喺人嗰度。喺手啊！咁樣嚟，我仲有10邊咋？想幫手？嗱，呢啲都有錢嘅。哇，有嚟。有。反而係你抽住，唔好抽線，唔好抽線。有。有魚啊！釣到咩啊？咩啊？你日頭
去到10點11點都仲有黃記石山。仲有幾多蝦我哋而家？仲有食飯啊！喂，咁係粉個村嚟啊嘛。哦，好少啊！如果你而家當晚啊，如果啱啱食咗一口，喂有啦，冇啦，唔係凍緊咗啦，冇浪費啊！佢都啱啱先講完，點得啊？乜你睇條魚啱啱咁溪度？喂，80啊，80啊！我都落咗80啊，落啦。我都係90啊！你拉住幾長啊？我都一入到就入唔起啦，入到幾時食？喂，中啊！翻嚟，低啊！啊！我有2手準備啊！呢個位有冇口？要快啲乾㗎。打機啦！哇！好大條魚乜嘢？大雞雞啊！大雞！哇！加埋個斜嗰啲喂，望住鏡頭啲八卦。屌咩八卦中魚啊！八卦！喂，屌！係我答咗先啊！你叫我唔好八卦中撚咗魚啊！中咗啊！我唔知喎，應該就唔答咗啦。後邊有冇中㗎？我答咗啊！俾你。雞。係血，幫佢冇事。
幾米啊？你介紹嘅50，我沒吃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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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沒吃上。我睇下呢個。我沒食晒嚟㗎，我沒食晒嚟㗎，我沒食晒嚟㗎。帶俾我，帶俾我，帶俾我，帶呢個俾我，帶呢個俾我。用咩嘅？用咩啊？我打俾我，你送咗俾你送咗俾我先啦。得，等等先。喂，呢個點送㗎？撳下邊。啊，呢個。成個帶俾我啦。等你喎。想再送多啲。唔使。哇！好撚肥啊！我全部都好撚肥，都10千塊落去。我沒食晒喎。開心仔啊！而家呢雞要好大餅啦，但係個肚好黏嘅。係啊，好瘦嘅雞條。唔係嘅，有幾條肥嘅，但肥嗰條又細隻啲喎。哇！好撚啲，幾多啊50。番薯嚟㗎，番薯嚟㗎，係啊，黃皮嚟㗎，係咪番薯嚟㗎？你搞快啲，叫埋我啲蛋到啊！垃圾魚，垃圾魚，咁啊諗下我哋，唉，我同我嘿，這個魚我唔有。你揀得你，我屌出嚟，睇你自己揀掂咪。應該就一機番薯可能係，係咁啊係啦，大家都係50㗎嘛，係啊，應該係一機番薯呢條魚。你嗰條都係番薯嚟嘅，應該都走唔使食啦。好啦，俾你我呢條。哎呀，甩咗！係高興定高興啊？我幫你等撈啊！屌，入咗撈機㗎啦，而家甩咗啊！屌，好啦，杭州啊！叫個皮蛋啊！叫個皮蛋啊！屌啊嘛！係啊，皮蛋放俾佢。係。屌，海浪嘅都想咬啊！都想咬嗰條海浪。唔係啊，黃尾番薯㗎嘛。黃尾番薯。睇嘢啊！出晒啊！好浪。我都要搞啲嚟啊！好撚多海浪飛出嚟，番薯啊！咬撚咗一啖啦！哇係喎，哇係喎，入撚晒扣啊！點知啊？入撚！屌，質疑我夠唔夠長？皮蛋就話唔夠長啫。係。仆街啊！詛咒我，屌咁喐得咁，有半條都咁樣喐就好撚勁嘅。咪咯，又係鯊魚喎，我俾食翻。
尾石殺，俾人打劫咗半條得翻變咗黃魚。哇！翻住黃尾石殺，真係。哇！好大條。係啊，黃尾嚟㗎，黃尾石沙嚟㗎。黃尾石殺嚟㗎。你好彩啊，真係得花撚咗喎。哇！屌，仲有條吸盤魚添。黃尾啊，黃尾啊。三條啦。揾大條啊！係啊，咬咗一啖啊！你好彩啊，咁都受到。好彩啊，10蚊現金又要啦。係咪油膠啊？要快嘅，要大力㗎。你又係啦。哇！好難嘅。喺度啊！喺度啊！黃尾嚟㗎。咬咗啦已經，打大輪啦，打一輪啊！唔係啊，佢呢個暗法咧，咁都唔係，靠你啦！66，都仲講喎，點解我條絲無啦啦會斜咗嘅？唉，有。係啊，追咗上嚟。哇，好大條嘅，呢條終極大喎，係咪啊？屌，俾你喺度腳先。啊，唔係喎，一差唔多睇大嘅。係啊，你棘住咗我條絲啊，係曬過嚟。喺後邊鬧啊，佢都記咗後邊鬧。係啊，跟住佢有條絲啊，原來。我條絲嚟㗎。係啊。就乜嘢都做㗎。入咗喺右邊之下喺。關節出嚟。Yes。關節下跟住出嚟，跟住副絲俾你㗎嘛？你抵啦？係啦。但係我其實係咁咧，仲慢。你但係要揾鉸剪剪咯。喂，唔係個魚托好過癮㗎，佢個嘴外整。係喎。係啊。多謝啊！我而家冇㗎，我呢度我都係3啫喎。都俾你電話埋。點方便啊？你哋？我屌！好啦，制。我真係好緊啊！唔係啊，啱啱上到㗎咋，我加埋頭先上到㗎，遠撚咗啦。見到成支嗰，你睇住應該成抽濕上嚟啦。入邊啦，係嘛？收工。嗱，你睇呢度。收工。